一粒小藥片調理甲流後嘅身體多種嘅唔舒服，全家老少都可以用嘅。如果你喺甲流之後咧出現一啲反覆嘅咳嗽，喉嚨咧又乾又痕，個嘴咧成日覺得咧有痰，但係好難推得出嚟，又或者咧出現一啲感冒發熱啊呢啲情形咧，唔使去藥店買一堆止咳藥、消炎藥呢啲，記好呢個便宜嘅小藥片，花少錢辦大事。呢隻咧就係金蓮清熱泡騰片，佢有清熱解毒、利咽生津、止咳化痰嘅作用。唔好睇佢咁平啊，其實咧就好實用嘅。細到咧就口渴啦、咽乾啦、咳嗽啦、咳痰啦、喉嚨腫痛啦；大到咧感冒啊、發高燒啊、流行性感冒啊、上呼吸道感染啊，只要咧經過中醫辨證啊，係外感熱症嘅咧，都可以用佢嚟調理嘅。如果你身邊咧有呢啲成日咳個唔停嘅朋友咧，記得轉發俾佢啊！